早晨，大家好，我係 Teresa。今日咧就到我咧同大家喺創業學堂咧分享。咁今日咧我個題目咧，嗯，每一個人都需要嘅，就係咧如何有效溝通。咁講真嗰句，我咧都仲未係一個，我到今時今日啦，我都仲未可以講話自己喺呢方面咧做得好好。我仲有好大好大嘅進步空間嘅。咁但係既然咧都收到呢一個題目嘅話咧，我咧就一接觸到之後，我就喺度諗緊有一本書咧，其實咧係喺呢一個即係對於呢個題目嚟講咧係好貼切。咁所以咧，我今日咧就運用呢一本書，而呢個書名咧就叫做咧溝通賺大錢。係啦，我諗應該每一位而家喺度聽緊嘅朋友仔咧，你哋即係我哋每一個人都希望咧可以即係賺大錢啦。但係而點樣可以令到我哋咧喺溝通上面做得好嘅時候，又幫我哋賺到大錢咧？咁今日咧我就會同大家分享呢一本書嘅。咁喺開始嘅時候咧，我先 share 我嘅PowerPoint 先下。好，大家都應該睇到啦。咁咧就誒，我攞翻我嗰個嘅誒 PowerPoint 出嚟先，係啦，大家都應該睇到啦，係咪？好啦，咁咧呢一個題目係誒如何有效溝通啦。咁先少少介紹下自己先，因為EAP 都好多新嘅朋友仔啊，可能佢哋都未認識我。我自己本業咧就係做保險嘅，咁咧喺我做咗咁多年嘅保險裏面咧，咁除咗喺我嘅正職本業裏面，即係都考咗一啲嘅專業資格之外咧，咁另外咧，我自己喺呢個身心語言程式學啦，即係 NLP，我係一個 Master Practitioner 啦。另外咧，我亦都讀咗一個攞咗一個咧叫做 Everything This 嘅 Certified Trainer 嘅。咁另外喺 Amway 入邊咧，我自己咧都係咧一路都係有考取一啲嘅資格啦。譬如 Body Fit 嘅管理教練啦、體重管理教練啦、健康顧問啦，不斷咁樣去做好多嘅體重管理同埋改善健康嘅一啲嘅個案啦。咁仲有咧就我而家喺Amway 嘅平台裏面咧，我就係一個創業者鉑金同埋紅寶石嚟嘅。咁我而家係一個身份係咩咧？我就係一個 health 同埋 wealth 嘅 planner 嚟㗎。好啦，開始今日嘅主題啦。大家咧有冇好多時候會同人哋溝通嘅時候，若果遇到一啲棘位嘅時候咧，就有呢幅相嘅狀況出嚟，即係可能好多問號啦，一頭煙啦，唔明啦，係咪？咁又或者咧，呢套動畫大家都應該睇過啦，因為我哋會有好多嘅情緒啊、諗法咧，會喺我哋喺我哋嘅腦上面演現出嚟嘅。咁對方都係一樣會係咁嘅喎。咁我哋點樣可以做到係即係有效咁樣溝通咧？咁頭先我講過啦，我今日咧就會用呢一本書，而呢一本書咧就係咧我學 NLP 跟嘅老師啊李榮華老師咧去寫嘅一本早期嘅一本溝通嘅書嚟嘅。我唔知道而家有好多學咗跟咗阿 Shan 老師去學 NLP 嘅朋友仔，你哋有冇呢一套書啦？咁當年咧，因為我都跟咗阿 Shan 老師學都好多年之前㗎啦。咁嗰陣時咧，佢一出咗呢一本書咧，我即刻買咗幾套。咁而家咧其中一套啦，咁我就仲喺度，因為有啲我送咗俾人。咁咧呢本書咧就分咗有4本好靚顏色嘅書嘅喎。咁咧我會逐本逐本同大家去講，即係去分享啦。大家去分享睇下有啲乜嘢嘅地方可以同大家去大家一齊可以學習。咁呢4本書咧就包括啦，根據阿 Shan 大家認識佢嘅話咧，佢係一個好活潑嘅老師嚟噶嘛，佢連書佢都係好活潑嘅。咁咧就第一本就係我就是愛看人面色，過癮嘛呢本書。其實講咩咧？講觀察力嘅。跟住第二本咧就係現代人不止拍馬屁，咁佢講點樣可以建立親和力喎。到第三本咧，呢一本咧就係諸葛亮都要同我叩頭，講說服力啦。
嚟第四本咧就係講影響力嘅，小矮人其實有7尺高，得唔得意啊？呢四本書其實好薄噶咋，呢四本書同埋啲字咧都好疏啊，仲有好多圖畫喺入邊。咁但係咧，即係我覺得呢四本書咧就即係當然要真係要學晒 Chan 老師嘅功力咧，冇可能呢四本書教即係學得晒嘅。但係咧，即係佢有一啲嘅重點，我哋都可以喺裡面咧學到。咁我今日咧就會跟住嚟，我會呢四本書咧，我都會個逐本咧都同大家分享一啲我睇到嘅一啲有趣啦，同埋咧係有用嘅地方嘅。咁首先講咗第一本書啦，就係我就是愛看人面色，咁佢講觀察力嘅，點樣可以透過睇人面色咧而去學識有呢個觀察力咧？喺裏面佢講話，你知道嘛？其實咧，人嘅面部表情、肢體動作透露嘅信息，可能比我哋講嘅仲多。只要咧掌握觀察到重點，嗱，佢講到係重點，你其實都可以一樣未卜先知喎。係咪好好簡單講到？但係其實又好似唔知應該點樣做咧咁。佢裏邊就係咁講啦。如果咧你淨係用個耳仔去聽，其實係未夠嘅，仲要用心去聽，係啦，聽我哋唔係淨係用耳仔，我哋要用埋個心去聽。咁所以咧，先至會發現到咧，好多時候人哋講嘅一啲嘅説話裏面咧，係話中有話，先明白到咧咩嘅前因後果，先至能夠令到我哋自己可以做到一個先知先覺嘅人喎。係咪好似好簡單，但係又好複雜啊？係啊，點樣可以用個心聽咧？點樣可以先發現有冇話中有話咧？咁其實咧，我哋咧又唔係真係咁難。只要我哋做多啲練習，同埋咧個 awareness 強啲咧就得啦。點樣 aware 同埋點樣練咧？嗱，就係呢一個圖啦。譬如我哋同人傾偈嘅時候，除咗望，即係除咗係就咁面對面溝通啦。我意思係真係面對面喎，即係你用 WhatsApp 係睇唔到嘅喎。咁啊，譬如咧喺畫面上面嘅左手邊咧，佢講咗3種主要嘅音調。嗱，如果你文字咧，你好難話俾佢聽咧，即係 set 一個問題，可能你喺後面加個 question mark 咯。但係如果你講嘅話咧，咁就話今日天氣好好咁樣樣，梗係好似即把聲高咗啦，就好似係一個問題咁。喂，天氣好好喎，係咪啊咁？但係如果我哋把聲咧係平嘅話，即係一條線嘅話，今日天氣好好，咁咧就係一個 statement 啦。即係好似人哋天氣報告係啦，佢會講翻俾我哋聽，咁啊今日嘅天氣係點樣樣啦？咁咧如果咧嗰個把聲咧係向下沉嘅話咧，就係今日天氣好好啊，就好似係一個好命令式咁樣樣話俾你聽，今日天氣好喎，或者可能咧係有啲挑釁嘅情況喺度，咁所以咧唔同聲音咧聲線咧都好顯示到嗰個人咧講同一句説話咧，究竟佢心目中係想表達啲乜嘢？咁呢啲就叫做話中有話啦。好啦，咁跟住咧就係眼睛嘅右手喺個圖畫裏喺個熒幕嘅右手邊咧，就係講翻咧眼睛搜尋嘅線索啦。咁咧點樣睇到個線索咧？嗱，呢個係以一個咧用右手揸筆嘅人咧去做一個嘅準則嘅。咁如果你係屬於左手揸筆嘅話咧，就調轉啦。因為咧喺我哋嘅大腦區咧講緊即係右手嘅話咧，咁咧我哋嘅大腦區咧右邊咧大腦咧就通常咧都係一啲creative 啦，同埋創作力比較強嘅一個開發區，一個區域嚟嘅。而左手邊咧就係一啲執行啦，比較細緻啲啦，即係一啲跟隨做嘢，即係有 detail 細有條理啊，有好多民主分析型比較重啲嘅。咁如果咧我哋個眼咧同對方傾偈嘅時候，或者留意下自己傾偈嘅時候，係睄去右邊上邊嘅喎。嗱，上邊咧就係講緊做咩咧？就係視覺創造同埋視覺回想啦。咁要向睄去右邊嘅話咧，就係視覺創造；而睄去左邊嘅咧，就喺度諗翻之前要做緊啲乜嘢。你可以自己試下嘅。咁另外咧，如果係講聽覺嘅話咧，喺左邊咧就係聽覺回想，而右邊咧就係聽覺創造啦。好啦，到下，如果隻眼咧係睄去下邊嘅話，即係向自己嗰個
嗰個嘅嘴啊，或者係即係種下邊嘅話咧，咁咧就係內心對話同埋感覺喎。咁咧就呢幾個嘅眼神咧，其實咧真係好簡單，都應該俾我哋可以同人哋傾偈嘅時候咧，溝通嘅時候已經知道大概嗰個人咧，佢同你傾偈嘅時候喺度諗翻，可能俾啲問題佢諗翻之前嘅嘢啊，定係佢喺度咧喺度創造緊一啲答案咧，係想即係想話俾你聽，定係想可能俾一啲feedback 你係即係係贊成或者反對咁樣樣，咁呢啲咧都係可以好容易睇到佢係點樣樣嘅一個嘅狀況啦。好，咁跟住咧到第二本書咯喎，佢寫住咧就係親和力，現代人不止拍馬屁。咁呢本書咧就係講點樣去幫我哋建立親和力嘅。咁要建立親和力咧，就係要建立你嘅影響力，係啦。你有親和力，自然就會建立到，慢慢就會建立到影響力。對方睇到你，會想像到你好似喺鏡中嘅自己，然後咧就會對你自然產生有親和感，即係好正常嘅。自己望到自己一定係有個親切感喺度，係咪？咁然後咧就慢慢就會信賴你，你講乜嘢佢都會信咗你噶啦。好啦，咁我哋點樣先知道咧？令到對方可以感覺到我係同佢係即係有一個聯繫咧。咁啊，第一件事咧就我哋咧可以咧去分析下我哋屬於邊一種型。邊一種類型咯喎，咁咧就分咗視覺、聽覺同感覺。頭先嗰個圖咪有隻眼睄去上邊啊，睄去側邊啊，同埋咧睄去下低嘅。咁如果咧你見到對方其實佢睄去上邊咧，通常咧一般佢都係視覺型為主啊。但當然唔係絕對全部係㗎嚇。咁但係即係俾你容易，我哋大家去容易有一個參考。咁啊，聽覺型咧就頭先講啦，就喺耳仔兩邊即係打橫啦。而感覺型嘅話咧就向下嘅，咁我哋要睇下自己究竟係咩類型咯喎。咁我而家咧嚟緊有6條嘅問題，咁大家咧可以攞張紙同埋筆，咁咧佢就有分別咧，有每一題咧就有4個答案嘅，係啦，呢度都有講啦，有4個答案嘅。咁咧如果喺個條問題咧去形容你係最貼切，你就俾佢4分佢咯。接近形容你嘅描述得啱嘅，咁你俾個3分佢咯。勉強啲啦，都啱啱地嘅，咁啊2分咯。最唔啱你嗰個，最唔貼切嗰個，你就俾1分咯。咁4個答案都要填分數嘅，然之後咧，最後尾咧將唔同嘅答案咧加埋咧，咁咧就你就大概都約略知道初步自己屬於知道咩嘢型噶啦。好，咁我而家開始啦。咁咧就係當我要做決定嘅時候，我會根據我嘅感覺啊，聽起嚟最好嘅方法啦，睇起嚟係最好嘅方法啦，定係我會內心分析下檢討有關嘅議題背後嘅結論而去做決定咧。好啦，我俾幾秒鐘大家時間去聽，因為呢個講第一個感覺㗎咋，你唔使分析咁多嘅，你覺得係就得㗎啦。咁啊俾1、2、3、4、4分睇下邊一個1，邊個2，邊個3，邊個4。好，咁啊到第二題啦。喺爭議嘅時候，最可能影響到我個人立場嘅因素係啲乜嘢？他人嘅聲調係咪同我可以睇到，可以俾我睇到佢個人嗰個缺點？對於爭論嘅邏輯性，同埋係唔係是否我能夠了解對方真正嘅感受？呢4樣嘢邊個係最貼切，而影響到你喺同人爭議嘅時候，最可能影響到你個人立場嘅因素咧？咁係一樣啦，又俾幾秒鐘大家去填翻咧你嘅1、2、3、4咯喎。好，差唔多啦。咁啊，大家就係第一個感覺就得噶啦。咁我繼續跳啦。第3題，當我回想一個咧特別嘅度假經驗嘅時候咧，最令我難忘嘅係咩咧？就係嗰個度假區嘅風景啊，我喺邊一度度假嘅感覺啊，我跟朋友之間嘅談話啦，定係好美妙嘅音樂或者聲音咧？係啦，呢度又係大家俾分嘅時候啦。1、2、3、4。好，第4題，對我嚟講最容易做嘅事就係將啲聲音系統調到最適當嘅聲量嗰度，或者咧在喺一個有趣嘅課程裏邊咧揾到一個最具智慧嘅論點，選出最舒適嘅家具，同埋咧選出最悅目啦、搶眼啦、吸引人嘅顏色組合。
呢四樣嘢邊個你覺得最容易做嘅，嗰個就嗰個4分，如此類推，4、3、2、1，咁啊大家都俾分啦。我又係俾幾秒大家去剔去寫，因為係第一個感覺嘅啫，唔使諗嘅。好，到下題啦。第五題，當我嚟到海灘嘅時候，海邊嘅時候，我感覺到好高興，因為咧睇到沙灘陽光同埋蔚藍色嘅水啦，聽到風浪聲音、風聲同埋遠方嚟嘅沙沙聲啦，可以陶醉喺自己內心世界裏面啦，定係我赤住腳咧喺沙灘裏面行啦，啲海風咧喺你身上吹嗰個感覺咧，咁樣樣啦。你覺得最高興嘅嗰個就俾第四啦，俾4分啦，如此類推。咁啊，大家又係俾幾秒時間去答啦。好，去到最後尾一題啦。請為以下嘅句子咧俾一啲評分，同埋必須要咧按次序選擇最貼切到唔貼切。係啦，咁第一咧就係我可以好巧妙咁樣樣去分析、了解最新嘅事物資訊嘅。我對於啲衫嘅質地咧係好敏感嘅。我對四周圍所發出嘅聲音咧好敏感嘅，我對房間嘅顏色視覺效果會有好強烈反應嘅。最貼切嘅就係俾4分，最唔貼切咧，即係唔拉楞嗰啲，你就俾1分啦，咁就得啦。咁啊，俾少少時間大家，幾秒時間大家去寫翻個分數。好，差唔多啦，咁咧就跟住繼續落咯噃。嗱，頭先咪有菱形、三角、四方、圓圈嘅，咁咧你將頭先嗰啲嘅分數咧，全部加翻埋去，咁咧就係視覺就一個總分，聽覺一個總分，感覺一個總分，內心對話一個總分。咁咧你睇下咧，究竟你邊一個嘅形狀咧係最高分？歡迎大家喺下邊留言話翻俾我聽，係啦。咁咧就然之後咧，若果有啲人咧可能個視覺好高分嘅咁，有機會咧就嗰個嘅聽覺就好低分啦。咁我哋就要留意咯喎，即係其實咧4種嘅咁嘅型格咧，我哋都應該去盡量俾自己有個平衡嘅。咁啊，但係當然冇話着重邊個最好，邊個最少又唔好咁樣樣冇嘅。咁咧，只不過俾我哋有個醒覺，知道我哋應該要喺邊一方面咧，再要練多啲啦。咁咧，從而咧，我因為其實我哋每日會同好多人唔同嘅人溝通噶嘛。咁我係視覺型啫，唔等於我對面同我傾偈嗰個人佢唔係㗎，佢未必一定係視覺型㗎。如果佢係視覺型同你傾偈，咪特別興奮咯，因為大家講嘅嘢係會有啲 common language 嘛。咁啊，如果佢係感覺你係視覺嘅，咁變相咧，你又要講一啲字眼咧同感覺有關，咁對方就容易覺得你係自己人，就好似頭先咁講啦，好似望到鏡中嘅自己一樣啦。咁呢一個咧都幾有趣嘅一個 test 嘅，咁啊大家可以去做下啦。好啦，咁跟住咧，呢幅畫頭先有個題目都有講嘅，見到個好靚嘅沙灘係咪？咁你頭先就望下啦，一望呢個相，你第一個反應係咩咧？咁啊睇到你自己係屬於邊個型格噶嘞噃。好啦，到第三本書咧就講說服力嘅，諸葛亮都同我叩頭。咁咧點樣叩頭法咧？即使咧雞同鴨講都好啦，都係一種溝通嘅成果，只係成果咧並非你所要嘅。記得沒有失敗，溝通係沒有失敗，只有回應。點樣咧？就有時我哋同人哋溝通，未必一定咧，即係如期係我哋想要噶嘛。即係我哋每次見到個新嘅朋友，咁啊當然梗係希望佢可以加入，首先入咗成為 ABO 啦，然之後佢真係發展啦，係咪？但係我哋唔係個個都會係咁噶嘛。咁佢唔做到唔同我哋唔係預期嘅，咁唔通我哋話失敗咩？絕對唔係啦。我哋只不過去俾一個我哋要有嘅回應嘅啫。而呢個回應我哋點樣去睇咧，就係在乎我哋自己啦。咁咧，我哋盡量咧就要避免用一啲字眼啊，譬如不過啊、但係呢啲，係啦，盡量要戒嘅。我自己都係一路咁樣練緊。咁啊，用啲咩去代替佢啊？就可以用啊同事或者我哋，係啦。咁呢啲咧都係一啲好好嘅字眼，可以即係正面啲嘅字眼，對方聽嚟咧就會即係唔係去 challenge 佢，唔係去挑釁佢咁樣樣。咁呢啲字眼我哋可以好好咁學啦。咁譬如有一啲句子，我哋平時都聽到，或者喺我哋日常上 PTC 啊，即係好多領袖都同我哋有分享過，佢哋點樣樣去，譬如邀約啊，去見面啊，講 OPP 啊，321啊，Apple Plan 啊咁樣樣。
起步話會做嘅嘢咧？譬如今次我哋學習到啲乜嘢啊？如果下一次即係如果我哋做一啲嘢唔順嘅時候，咁我哋反而會問啦，無論個結果係點都好啦，我都會問我究竟學到啲乜嘢啊？同埋如果下一次嘅話，我點樣可以再做得好自己咧？咁樣樣，咁呢啲都係一啲好正面嘅回應俾自己啦。咁另外咧，就好多時候我哋聽阿徐醫生就話唔係咩？係啦，即係好多問題都可以乜唔係咩咁樣樣，即係輕鬆地答過咧，咁就已經係可以咧有一個好好嘅溝通嘅一個嘅字眼㗎啦。咁啊，譬如好似呢一個啦，仲未還沒有，咁譬如可能係我今個月有一個新嘅ABO，咁跟住咧入咗嚟，跟住原本話咧佢話會發展啦，跟住佢玩忍者失蹤咁樣樣，咁咧又傾開嘅時候就，哎呀，如果可能自己情緒唔係幾好嘅時候咧，或者扣答得唔好就，佢梗係唔做啦咁，咁但係我哋就可唔可以換過另外一個角度咧，就係佢仲未開始發展，佢仲未開，即係仲未體會到一啲佢要睇到嘅嘢，咁會唔會更加會嚟得更加實在啲咧？同埋咧可以俾自己有一個更加正面啲嘅方向去繼續有動力去做好啲咧？咁同埋咧，仲有一啲句子都係，假如如果你知道咁將來會係點啊？嗱，呢個都好容易，我哋都成日都聽噶啦。譬如喺Apple Plan 嗰度，假如你已經發展到做到呢個21%啦，咁樣，咁你點樣複製到你嗰個俾你嘅下線咧？咁譬如有話 A 出現咗，佢又肯做，又肯學，你又肯教，佢又肯攞時間。咁你覺得佢會唔會係一樣好似你咁成功啊？咁呢啲都係我哋可以用得到嘅一啲嘅問題語句啦。咁仲有譬如呢個情況有咩嘢認知你係你認知係認同嘅咧？咁樣樣，咁咧就我哋會可能每一次我哋喺講完唔同嘅呢個嘅譬如講 Apple Plan 又好，講321好，可能中間有啲停嘅停頓位，咁跟住問翻有咩係認同嘅，咁咧呢啲都係一啲我哋可以去學嘅方法啦。好啦，到最尾呢一部分啦，呢一本書咧就講影響力嘅小矮人，其實咧都有7尺高。咁點樣樣7尺高法咧？咁佢裡面講翻咧，其實我哋嘅大腦好叻嘅，係曉抄捷徑喎。點抄法？就係咧遇到唔順意嘅時候咧，可能咧我哋都可以怨天怨地怨自己嘅。咁呢啲咧都係受我哋點樣去開發我哋嘅神經路線，係啦，大腦嘅神經路線嘅一個選擇。咁同一件事情，如果思考傾向係於負面嘅話咧，咁我哋就會開創一條咧正面負面嘅情緒啦。但相反，如果咧我哋開創一條咧正面情緒嘅大道嘅話咧，大腦咧就會習慣性咧帶領我哋咧去走向一個正面嘅情緒喎。咁點樣樣做法啦？咁嗱，譬如我哋可以講啊，約唔到絕對唔係一件壞事。喺我哋去做邀約嘅時候，咁咧可能有時會俾人放飛機噶嘛，係咪？咁咧，當如果遇到呢啲情況，我哋控制唔到啦，因為可能件事已經發生咗，同埋個決定權嗰刻唔喺我哋度，即係嚟唔嚟。但係咧，我哋有個選擇係可以咧，同自己講，其實約唔到佢唔嚟都唔係一件壞事啊，可能係佢走步咧。又或者係我係未啱 timing 咧，我哋都可以有好多嘅選擇俾自己嘅，即係唔係一定就覺得，唉，好似個天跌落嚟啦，跟住咧，我哋約得唔好啦，又或者可能情緒好差啦，嗱，千祈唔好咁樣樣，如果唔係咧，即係呢度講話大腦係有捷徑噶嘛，佢就會選擇咗負面嗰方面噶啦。好啦，咁或者咧就係我實做到啦，只不過係時間嘅問題啫，咁樣樣。咁咧呢啲咧都係一啲好好嘅正面嘅一啲嘅語句。譬如喺咩情況下我哋可以講呢啲説嘅話咧，咁樣樣。咁譬如我哋個個都一定會 Q 到㗎，係咪？只不過咧，如果仲未 Q 到嗰啲朋友就係，只不過係時間問題啫嘛。係嘛？咁當然啦，時間有快有慢嘅，你點樣選擇？你要快定慢咧，就係喺自己控制度啦。但係咧，即係要做21%，其實就唔難嘅，
實做到嘅。就但係問題你好簡單啫嘛，即係如果你話用呢個空水兩水一空嘅話，咁你揾十零個唔使添啊，咁就已經可以 Q 到噶啦，係嘛？你咁所以咧，其實我哋咧即係件事係正面定負面咧，取決於就喺自己選擇要喺邊一邊咯。好啦，去到尾嘅時間咧，我哋嚟個總結啦。咁咧就係、我哋咧要點樣去做好溝通咧？就第一件事就係掌控好自己嘅心，就等於掌控咗個結果。所以咧，每一次如果我哋要去做一啲嘅同一啲朋友，無論係開會啊、傾偈啊，或者可能我哋係做緊邀約啊、講 Apple Plan 啊、321啊，乜都好啦咁，或者我哋開小組會都好。咁第一件事咧，咁我哋就一定要俾自己個心裏面咧有定一個答案。我今次我要祈求有個乜嘢結果。咁當然去到尾未必係如願嘅。咁但係你知道有呢個結果，其實咧你個情緒就會帶你去行要嗰個嘅方向噶啦。咁同埋咧，仲有咧，要俾自己多啲彈性。彈性其實係一個力量，即係會係 flexible 啲嘅。咁咧就如果我哋彈性大咧，就算嗰個結果唔係我哋如常想出現嘅話，查實咧嗰個反應，嗰我哋自己嗰個嘅情緒咧，都可以咧受我哋呢一個嘅彈性係正面定係負面咧嘅力量咧，係而去有所不同。咁所以咧呢兩個咧都好好嘅即係送俾大家啦。好，咁我今日咧要分享嘅嘢咧就到分享嘅內容咧就到呢一度噶啦。咁咧若果大家有啲乜嘢嘅回應啊嘅 feedback 嘅話咧，歡迎咧喺下低留言，即係同我講翻啦。咁希望今堂咧可以即係少少嘅一啲嘅分享咧可以。即係幫到大家啦，又其實都幫到我嘅，等我咧都可以咧同大家一樣咧去即係重溫好多溝通上面嘅一啲嘅小技巧。好啦，下次有機會嘅時候會再同大家再分享另外一啲嘅資訊。咁今日咧到此為止啦，拜拜。